而家大把分鐘，拖一陣。今晚咯，今晚得嘅。但係你睇 show，你突然間懟啲嘢出嚟有啲怪咯。呢度飲酒係俾雪遮咗睇唔到，係啊，佢哋睇唔到嘢嘅。但係睇佢嚟，好似流水喺度。沖涼啊！睇翻片你就知嘅。哇呀，精彩！落水嚟嗰啲。船係喎，好容易。有大溝咯，可以影埋就玩到獨個㗎啦。我玩到3幾嘢嚟啊！OK， 翻轉頭，令人失望嘅一個地方喎。一嚟係去一睇，一嚟係散步，身體健康，清新空氣啦。冇嘢睇嘅前面，唔好行啊！揸咗佢過嚟㗎嘛？咩啊？